好啦，而家下半場啦，60歲組啊，九龍杯。咁啊，朗日準備開波啦。朗日換咗個啊，應該係照睇應該係蕭防輝出咗去嘅。咁啊換咗右閘嘅阿賢入咗嚟啊。好啦，一個波交翻上去俾阿德哥啊。好啦，右邊啊超哥攞咗個波啊，望緊啊陳志剛走咗位喎，冇人嘅。佢射得㗎，你埋少少啊，埋少少啊，唉呀，攻咗好在，起唔到板啊！好啦，有啲口角啊，唔緊要啊，球賽啊繼續緊嘅。好啦，成一攬住個波啊，麥士啊唔理佢啦，一路拉走啊陳志剛，啱啊，拉走佢啱。哎呀！呢個波輕率啲喎交出嚟啊，俾人截咗，跟住射翻個波落去嘅。天與地話呢波真係要小心啲啦。好啦，瑞隱再開個死球啊，睇下會唔會放，因為兩邊俾人封住，焗住放長波。好啦，放長波過晒啦，但係冇乜用啊！中間啊，畢加斯攞咗一交翻上去，俾阿賢仔跑咗好大段路。交波去中間啦，俾高維德就線啦，彈翻轉頭，哎呀，又俾人偷到啊，危險啊！俾牛仔偷到啊，小心啊！呢波已經右邊閘啊，已經有2次機會咁樣俾人報咗位射到個波㗎啦，其實。有少少咩㗎？我想交俾阿萬有啊，彈一彈啊，真係好難攞啊！啲高波又落雨又剩。畢加斯喺中場攞咗個波啊，邊個補最底啊？睇下先，阿賢啊補咗最底嗰個。好啦，交俾左邊啊，牛仔攞咗個波，交喺直線上去嘅。高維德甩一甩啊！咁阿國華就醒啦，得一得佢先，咁啊將個波踢咗出界嘅。咁啊左邊啊朗日有個界外球啊！我哋一掉入嚟啊！陳志剛嚟嘅，我一交翻後啊，畢加斯攞住。一竇翻過去啊，右手邊啊，好啦，邊個嚟睇下遠睇超哥嚟嘅。我一交個直線俾高維德攞到呢啲咳咳咁嘅。好啦，再交翻俾後啊超哥，跟住中間位啊俾阿牛唔好理啦，唔好理後邊啦。陳志剛攞咗個波轉咗圈㗎啦，交翻個波出嚟啊俾阿畢加斯。右邊有個幫佢啊，會唔會啊？定係放落去咧？好啦，唔係喎，佢斜線個右閘已經係接二連三有個位空㗎啦！嗱，哎呀，俾人喺中間攝咗啊！似乎下半場朗日有少少改變咗踢法啦，全場逼搶啊！喺前面已經逼得你好緊要啊，變咗碎樣，你好難揾到個波，運到個波踢。哇！呢個波勁到咧，咦，震晒啊個棚！好啦，啲啊準備抌波入嚟啦，好啦，輝哥。哇！陳志剛啊，攞住個波交俾牛仔喺中場位置啊，再撥橫啊俾阿畢加斯，睇下佢點做啦？通咗坑渠啊，再過一個啊，但係前無去路啦，會俾左邊，俾右邊喎。哎呀，咁心急邊個？
哎呀，呢球波可以控一控啊，控一控睇定先交都未遲。好啦，角球一開出嚟，一彈中間，哇！哎呀，你再踢就咩㗎啦？呢球波阿成真係好犀利啊！門前頂呢球波都頂到啊！跟住跑翻落嚟，跟住張志德諗住高維德諗住補翻腳嘅，但係啱啱前面有個瑞陽球員啊阻住佢啊，所以咧焗住一踢啊犯規㗎啦！呢球波有天雨路滑，球證都吹咗雞。好啦，阿國華準備開波啦，冇啊！好啦，輝哥攞咗個波啊！好做啲啊！唉，一交過呢個位啊！哇，超哥追過嚟喎！陳志剛喺中場攞到個波，會點做啊？後面有人波佬阿賢嚇，4號阿賢，唉甩咗啊！高維德，上一個啊，上啊，唔好理啦，4打2啦呢個攻勢。哎呀，咁好嘅攻勢甩腳啊！哎呀，麥史榮啊，呢個波啊，真係黃金餐市啊，4打2啊嚟嘅呢個波就係，變咗咁樣甩咗。好啦，麥史換阿棟啊，換咗阿棟啊，32號啊，麥史出啊，棟入啊。而家7分鐘啊，暫時去到。好啦，再嚟啊！俾人！俾人射先啦，人哋中咗啦，下一場拍片啊，王者。掉入嚟嘅波啊！睇邊個嚟？太賢，阿賢仔係嘛？阿賢嚟嘅應該就。好啦，而家換人啦，超哥俾人換咗出嚟喎，換咗阿鼠入去啊，加強攻力啊！好啦，傻炮交個波俾牛仔扣一扣啊！俾個右手邊嘅阿賢點做咧？阿賢攞咗個波啦，交個直線落去，哎呀甩咗嘅。好啦，阿輝哥一篤咗俾阿迪啊，唔去住啦。我同阿迪做嘅沙田喺咩度？好啦，輝哥喺度啊，輝哥。輝哥自己射啊！哎呀，輝哥未試過啊，試下啦，因為輝哥啲遠射都有啲料到嘅。好啦，石勇跟住再換啦，換邊個啊？未得住。阿迪換耀祖。希望憑下耀祖個速度可以咩啦嚇，可以有機會啦啫。不過耀祖打右閘嘅，仲未開啊個波。好啦，頭先吹雞開得㗎啦。好啦，牛仔又攞住啦。阿鼠對阿棟喎，阿棟踩到個波，哇！交到中間呢個波有少少大力啊，驚地嘅。佢都冇人，哎呀甩咗。甩腳啊！牛仔喺中間推上前啊，有少少危啊！阿鼠嚟啊！牛仔想交上去啦，散到阿輝哥。咁阿鼠又彈翻俾阿德哥彈翻後俾阿牛仔啦。好啦，牛仔再彈後俾阿畢加斯。一個直線我睇下邊個快啦。
哦，兩個，哎呀，終於都係朗日快少少啊！呢個波彈翻後，但係又彈翻前。哦，呢個波放得靚啊，爭啲到啊！好似國華企呢位啊好啊，因為阿德哥到㗎啦。好啦，跟手就開啦，阿鼠開入嚟，埋佢啦，傻仔嚟啊！人哋實射你啊，係啊！好啦，左邊啊，教球啊，再朗日開始睇下點啦，掉入去㗎啦，正路就，哦唔係出面做，好啦，又甩咗啊！姚祖攞到喎，但係又踢翻出去，又係朗日，越嚟越近啊條底線啊！好啦，一交落嚟啊！阿鼠一想省入去啊，唉，但係又省到瑞陽啊，咁啊出咗界嘅。好啦，然攞住個波啦，準備掉啊！我哋一交咁嘅麥屎喎，哎呀甩咗喎，邊個嚟嘅？唉，萬有啊，萬有啊！啊，動個位啊太後啊，前面冇點啊！好啦，去啦！好啦，輝哥攞住個波啦，你左邊交落去，哇，冇球交到啊喂！唉，咁啊死火啊真係！呢個波前面人數大家差唔多，但係你做唔到，人哋做到你就蝕底㗎啦，輸㗎啦！哇！呢個波去到底啊，個波慢流尾袋啊！阿賢仔嚟好似，交翻俾中間啊！哎呀，一慢流尾袋喎，呢個波好在啊，爭少少啊，唔入啊！有掂到人咩？哦，散到人喎，角球。球證話角球啊，12分鐘啊，13分鐘㗎啦，而家開始啊！好啦，然之後開啊，一開中間落點好靚啊！哎呀，甩咗啊！好啦，4打3。哎呀，前得滯啊，波快咗少少，追唔到啊！耀祖啊，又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啊！4打3嘅呢個，哇！哎呀，跣落去啊，門前啊，掂唔到啊！因為阿輝哥喺中間喎。好啦，俾萬有射，哎呀，高咗啲啊！哎呀，呢球波啊，唉，睇到我都唔知點講啊，好緊張啊！哎呀，個波又喺門前，又飛過，又再交過，又交唔到，唉！好啦，而家朗日啊，阿賢樂喺後場攞咗波啊，截高啊，好難攞啊，真係，我同你講咗啦。高維德都攞唔到啊，出咗界㗎啦嗰波。好啦，瑞陽一波向後抌，向前抌啦，唉，向前抌唔怕。好啦，需要有一個突破啦，喂！阿大勝準備出啦。好啦，右邊阿賢仔嚟㗎嘛，想交入去又交唔到啊！
國華搶到喎，夠快喎，夠快夠大隻一個啊！哇，想撞甩佢啊，幾難啊！輝哥攞咗個波，你都幾難搶到佢。左右萬友嚟啊！哎呀，危險啊！好在有人殺出嚟啊！要早就係呢個國華嚟啊！屌，因為呢球波好相當危險啊！你中間交個橫傳波俾人又唔夠力，唉！嗱，鼠叉晒腰啊！睇下點換人先啊！哦，牛仔出啊！牛仔出又戴勝入啊！33號。好喺左邊啊，朗日有個界外球啊，15分鐘啦，而家剩翻10分鐘唔夠啊！大家對翻位嘅啫，開始冇乜雨噶啦，下半場其實啊，開始乾啦佢哋。哎呀，過到喎！哎呀，偷到喎！偷到喎！哎呀，點解啊？3打2，居然搞到咁樣，使唔使咁早交啊？即係捉到鹿唔識脫角喎。陳志剛啊，長驅直進啊，喺中間啊，攞咗個波啊，翻晒嚟㗎啦，誰樣開始逼佢啊，甩咗啊自己。陳志剛甩咗喎，哎呀！好啦，阿棟想點呢？自己攞啦！哇，一車落去，哎呦，手頂啊！好有指尖掂到咋，如果咪就入咗㗎啦球波。係啊，龍門指尖掂到嘅。好啦，朗又作出一個調動啦，阿亮啊入咗嚟啊，換咗邊個走啊？啊，掂唔到啊？好似見到啊，指尖掂到㗎喎。好啦，朗日開翻個波出嚟啊，唔知換咗邊個啊？一陣間睇睇先。好啦，然喺前右前場攞咗個波，交俾阿陳志剛，陳志剛就繼續喺係咪？唔係喎，超哥已經走咗㗎啦噃。好啦，阿大勝攞咗係咪？梗係阿賢交去前啊，陳志剛揚一揚啊，準備交翻中間嘅呢球波。好啦，鼠攞咗去唔到啊，交翻後啊。碧加斯指兩指啊！好啦，呢球波唔難攞嘅，因為個力度都好 OK 啊！哎呀，阿棟好波啊，偷到啊！呢球波又係離腳啊，掹唔翻個波翻嚟。交後喎，阿大勝會唔會甩啊？望到嗰邊手邊有個碧加斯嚟嘅，哇！阿成冇瞓覺啊，果然精神啊！好啦。好啦，交翻後啊，俾國華，唔好理啦。國華一推啊，俾慢有，射！哎呀，跟住再頂啊，邊個嚟啊？果然係耀祖啊，耀祖！呢個頭錘搖得正得滯啊，轉唔到身，轉唔到過去啊！如果唔係就執咗㗎啦，啲門前波啊！好啦，阿賢又喺右邊發難啊，交個高波喎，過晒頭，過唔到。哎呀，瀨嘢！哎呀！
啊九碼，頭先吹九碼喎，咁又波。唉，真係唔明啊！呢個判決我都，你話跌咗得益，吹翻轉頭九碼，唉1-0啊！而家21分鐘啊！而家暫時就係朗日1-0領先瑞陽嘅，因為有呢個九碼都，我諗都要睇翻重播先睇得到發生咩事啦，好似係困到佢嘅，但係冇計啦，判都唔判都判咗啦，咁就係啦，唯有接受現實啦，唉，好啦，要早又。冇心機喎，好似唔緊要啦，踢埋去啦，都爭咗幾分鐘啊，真係慘。好啦，大勝啊，一交俾阿亮啊，好啦，陳志剛走前咗啦，輝哥會唔會有時間俾佢射啊？哎呀！好啦，陳雪明啊，準備開翻個死球啊，定係嗱開翻死球出嚟啊！阿沙田仔頂咗出去啊，都係唔知啲球頭先係點解吹雞咧？大家都係腳線嘅，真係冇理由嘅，真係。好啦，呢球真係吹啦，有少少擁人啊，沙田仔啊，咁啊講過俾佢擁低咗啊，球證都出咗雞。好啦，大勝，好啦，大勝準備開啊，開翻後，俾加斯。好啦，交橫啊，俾阿樹攞咗個波啊，交翻上前。好啦，邊個阿亮嚟啊？追住啊，邊個？追住阿沙田。好啦，波開過啊，開個出嚟。好啦，耀祖啊，準備啊推翻波上前。敗過去喎！哎呀，爭少少啊，靚波！組織唔錯，不過波咧就出嗰下又起咗啊，變咗中間啊難接手啲嘅，陳志剛將個波推上去。交到最遠嗰位話鼠接咗個波噶啦，好啦，一路推啦，向前推噶啦個波，好啦，斜給俾陳志剛，好啦，落到角球點噶啦，好啦，頂住咗，好啦，又係，輝哥一開咗出嚟啊，阿棟啊將個波推前啊，唔理啦，唔好啦。仲有少少時間啫。好啦，完場啦，時間就係完場啦。朗日贏咗1-0。